哦，我哋入咗嚟未啊？入咗嚟啦，Hello 係啊 Jacqueline， Hello Felix 啊，哇，好型喎今日。Hello 今日 Jacqueline，係啊，我見你嗰個 Windows 個框框咧有啲閃電咁樣喎。係啊，我其實我想揾緊嗰個效果俾你嘅，不過我係啦。OK，我聽到有啲好似啲法術啊變法術嘅聲音啦。係啊，不過我唔知道嗰個效果喺邊度，我想揾俾你啊。不過而家我揾唔到啊，我都係揾緊嗰個即係一個框有啲好似法術嗰個俾你。我而家暫時咧仲係揾緊，因為我嘗試緊呢個咧，因為我哋而家錄緊影啦。我諗好多嗰啲 fans 啦，我哋啲 fans 尤其是 Lolo Dada 啦，係咪 Jacqueline 咧？佢會睇到我哋咧就跟住之後落 comment 咧，跟住之後咧我哋冇反應咧，以為你話係咪？係可能你哋覺得我哋做乜唔睬佢啊咁樣。今日香港好似 forecast 到，即係好似有少少震盪嘅4.3級地震啊，好似喺某地方嘅，你記唔記得啊？係啊，都有人話有感受到震盪啊！嗱，我翻緊工咧，我喺觀塘嗰方個位置咧就未 feel 到有呢啲震盪，不過應該有啲朋友仔咧都會喺香港其他地方感受到啊。係啊，哇！呢樣嘢真係，所以話係咪好驚下咧？即係呢樣嘢，哇！係啊，好驚嘅。嗰邊啊，嚟緊咧都會有好多強烈嘅震動啊，甚至可能會影響到日本，可能會沉沒添啊！咁所以咧，哇！我啲新聞都越睇越擔心啊，都驚喎。嗱，好似而家咧開始踏入咧遲多幾日就6月開始咧，記唔記得嗰陣時咧，亦都有個日本嗰個 writer 咧寫本書咧，話有地震可以影響到香港咧，咁我就擔心啦。咦，咁近4.3喺附近喎，話香港天文台道天文台道啊，天文台就揾到即係有呢個咁嘅 record 喺樹啊咁樣咯。係啦，冇錯。咁啊，我就覺得咧，擔心都冇得辦法嘅啦。咁我哋咧，盡可能咧，如果係真係地震嘅話，可能匿喺啲安全地方就好啲啦，就好過出街啦。香港始終呢啲建築物都好硬淨下嘅，就咁震嘅話都係搖搖晃晃咁樣啦，就未必可以咧，就真係會冧。呢個音樂咧就你聽下先啊。好的。哇！呢個音樂好 embarrassing 喎，係咪啊？好 sad 啊，係咪？嗯，係啊。哇！點解咧？因為今日咧，我聽到咧就有好多澳門人咧好唔開心啊，因為咧佢哋你知澳門咧就每年派錢㗎嘛，係咪？咁而家咧就話有啲人咧喺就可能咧根冇得派錢啦，即係以往咧唔知幾多萬人咧，幾多百萬人咧喺澳門，我都唔知澳門有幾多人啊，係有咁嘅 benefit， 我派錢1萬蚊同埋6000蚊嘅。咁今年咧就有新嘅澳門嘅government 啦，咁佢哋咧就諗咗個 idea 出嚟啦，就要住滿168日喺澳門就先可以有呢個 benefit 嗰處咁樣喎，哇！咁即係啱啱半年喎，你要逗留喺澳門半年咧先有資格啊攞嗰個係咪嗰啲叫派錢嘅嘢啦，一啲津貼啦，咁咪好多澳門人咧，佢係離開咗澳門一段時間，咪冇咯。係啊，同埋咧講真啦，如果你話1萬蚊要住滿半年喺澳門咧，係根本咧你哋攞呢個1萬蚊咧，我覺得係唔划算嘅，因為澳門食嘢又貴，住又貴，乜嘢都貴，仲貴過香港。你都知道啦，我哋都喺澳門一段時間啦，你記唔記得啊？嗯。係啊，有啲嘢係貴㗎，咁所以咧可能真係對一啲當地居民咧係一啲叫做甜頭啦，即係平時佢哋住喺澳門嘅話都生活都艱苦啲啊，所以就補償翻佢哋咯，我覺得係咁樣啦。係啊，所以話咧就今日咧就應該咧係咁解咯，有啲好 sad 嘅音樂咯，就完全係冇得派錢好耐㗎啦，所以咧對呢方面咧麻木咗啦。咁啊係啊，嗱提起麻木咧，即係講真啦，你知唔知啊？而家咧即係喺我哋而家今日錄影咧，你知唔知道我哋而家喺樹咧講緊咧？你知唔知係麻木啊？我哋差唔多要即係原本咧，我哋諗住今個星期咧可以休息，唔使做直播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可以休息下啦。點知咧即係我又擔心啦，又開心。點解又擔心啊？有位朋友好擔心啦，係咪啊？嗯。係啊，嗰個 Auntie 啦 ，Connie Auntie 啊，佢好多嘢出嚟，俾人爆內幕啊！佢出嚟啊！最近又有係咪啊？係啊，今日又俾人咁樣好多消息。嗯。係啊，佢俾人爆內幕啊！即係成日不停咁爆內幕啊！陰公。咁可唔可以講下啦？今日咧有啲咩內幕咁樣會值得我哋分享下咧？有啊，就係呢個 Inventing Anna 呢出戲咧，我好介紹。
因為呢出戲咧關於一個蘇聯嘅女仔走去 New York 咧，就係 con 曬全部差唔多好有錢嘅人咧，通通呃曬啲人啲錢啊！呢個出戲一定要睇嘅。Inventing Anna 係真人真事，咁另外一個就叫 The Tindler 呢個男人咧，又係 con artist 嚟㗎，又係呃曬好多人嘅錢，坤曬真人真事做個 documentary 㗎。咁即係啲好吸引嘅劇集啦，因為 Netflix 咧都裏邊都有啲劇集係好引人入勝㗎。係啊，咁我哋今日咧都有講呢位小姐出嚟啦，又係佢啦，哎，師傅肯定愛你，師傅真係愛我哋啊！師傅都肯定愛你。即係我哋肯定會知道佢咁講咧，就話師傅肯定愛你。喂，其實咧今日咧，我希望我掹到啲嘢出嚟啊！即係今日你嗱，我而家要鋪啲嘢出嚟咧，同大家講。before 我哋開始講阿 Connie 小姐咧 ，Connie Auntie 啦，我哋不如咧就係講翻咧前幾日咧。就我都知道你嘅所作所為咧，就整到個 echo 嗰個音響咧，好似咧好多人 comment 翻喎，有啲人咧就 comment 咧就係你本人咧就話好似喺山洞嗰度做緊直播出嚟啦，係啊，我話好似卡拉 OK 咁樣嘛，係咪啊？係啊，阿 Teresa 話聽到啦，好似卡拉 OK 嘅，咁樣有阿 Teresa 話聽得下咧，好討厭嗰啲 echo 聲咧，就變相咗佢咧就好似唔係好聽得到，咁喺度 loop 嗰個走嗰啲位嚟聽，好 miss 咗好多。我就知道可能分分鐘咧就好多朋友仔咧喺度聽緊我哋喺度講點講咧，就係講翻講我哋講嗰日嘅事情咧，聽唔到，因為我哋有教到唔覺意教到嗰個 echo 喺個 control panel 個 board 嗰處咧，嗰部機器咧唔覺意扭咗，因為我哋嗰陣時係第一次做直播喺YouTube 咁多人咧，咁就試下呢度，試下嗰度，咁因為我哋今日做咧，嗰日做咧，其實嗰日做咧，我哋係冇喺 Facebook 播嘅，係淨係 YouTube 播嘅，所以我哋唔係好了解，請多多原諒咯。如果係嗰種情況，咁我哋咧就今日都會講翻少少佢，好唔好啊？before 我哋講嗰兩個人咧，一個叫光頭神魔啦，好嘛？光頭神魔啦，好唔好？光頭神魔啦，同埋光頭神魔，哇，升級咗咯，變咗魔咯。神魔係嘛？同埋咧其實我同埋嗰個邊個咧，同埋嗰個師傅啦，個師傅仔啦，係咪 ？OK，咁我哋咧就係講真咧，我哋佢哋每個人都識得嘅，即係譬如而家係直播緊嗰陣時咧，喺度同你傾緊啦，即係唔係直播？我哋而家錄影啊，應該我哋成日掛住講呢句直播。咁其實咧呢段時間咧就好多人講咧，就話而家最 update 咧就係光頭神魔啦，同埋嗰個師傅仔啦，李燕華啦、潘小文啦，同埋好多，即係幾個人involve 喺呢個今次呢個 Connie 咧，其實連帶咧，你覺唔覺得佢連帶好多人上晒榜啊？你覺唔覺得？即係無端端即係冇嘢就變到有嘢，就賴埋呢個光頭神魔個師傅仔，同埋一個叫 AP，又而家做埋多一個 JJ 啊！呢個 JJ 咧，咁呢話説 JJ 咧，我諗你冇乜認識，因為你唔係話中意聽嗰啲即係靈界啊、鬼啊、師傅啊嗰啲嘢。我都係稍為中意聽，因為我朋友中意聽啦。咁我哋就聽到 JJ。其實我見過 JJ 嘅，我唔識佢，不過咧咁啱咁巧咧，我就見到佢有一日咧就排隊咧，因為嗰個餐廳咧係食馬來西亞嘢嘅。我諗我同你去過嘅啦 Jacqueline 嗰度咧係喺深水埗嗰頭嘅應該係深水埗，應該係個 area 深水埗啦。一間食嗰啲 Malaysia 嘅，我係咪同你食過㗎？嗰啲碗啊，嗰啲嘢啊，有拉茶飲嘅，你記唔記得啦？記得，我記得，係啊，係啦，嗰日我蘇媽係咪啊 ？Sorry， 你話咩？嗰間叫蘇媽啦，好似係咪啊？我印象就係嗰度咯，同你我唔食過記得咗個名啦。Anyway， 我就見到我哋排緊隊嗰陣時咧，因為入去食啦嗰陣時咧，佢同佢啲朋友咧就企咗我前邊喎。咁我都唔知道係邊個，因為我就企咗喺度零零舍舍一個啦。因為我諗住試下啦，即係食下嗰啲我同你食過嗰啲 Malaysian 嗰啲嘢都幾好食嘅，幾得意嘅。咁係咪好似拉茶係 Malaysian 嘅嘢啦？咁跟住之後我聽佢突然之間咧，佢企我前面對住個男仔喺度講嘢，講得好誇張、好大聲。咁跟住就望一望佢，原來佢嚟嘅。咁嗰種情況，佢大概有5尺7寸、5尺8唔夠到啦個高度咁樣咯。你正話講嗰個就叫 JJ 係咪啊？係啊，叫 JJ 嘅咁咯。點解要叫 JJ 咧？即係如果係嗰啲 member 咧，而家啱喺度咧，啱就叫 JJ 就代表 JJ。你話係咪先啊？咁咪個個都叫 JJ 咯。係JJ 嗰啲咁樣啦。咁我哋第日你可以叫 JJ 喎，你可以叫 JJ 喎。你要叫 Jacqueline， 你咪可以叫 JJ 咯。哦，我叫 Jack 咯。Jack 啊，咁我叫 Fifi 咯，係咪啊？所以啱咪改咗，咪啱叫啱咯，係咪啊？係咯，啱咧佢叫阿妹啊，所以咧幾個名啦。咁睇下最順口邊個點樣叫法就叫嗰個啦。
藍莓咯。藍莓啊，係咯，啱喎，藍莓喎。藍莓咯，係嘛？藍莓啊嘛，係嘛？咁好啦，啲觀眾嘅嘢可能聽下又唔中意你聽我哋講埋呢啲即係喺度吹水嘅嘢嘅。而家啲觀眾好嚴格嘅，一聽到冇乜嘢咧就即刻飛走嘅，因為太多嘢。因為而家電視冇人睇啊，個個走嚟睇 YouTube 啊，你講乜啦？哦，係啊，因為電視悶啊嘛。如果唔係唱歌或者特別嘅節目咧，就即刻就冇人睇啦。係啊，同埋咧，我想同大家講咧，上次咧點解我哋會做 Facebook 啦，同埋今次都係喺 po 喺 YouTube 嗰度剪嗰啲edit 嗰啲咗咧，就 po 喺 Facebook 啦。因為我個 Facebook 咧，你有晒呢啲人喺樹嘅，你所講嗰啲人咧就係全部人喺晒樹。咁我好似即係雖然大家係朋友，即係識得嗰種情形。咁有啲人咧就係我唔學得，即係有啲女明星啊，即係好即係人哋訪問佢啲尖銳性嘅問題咧，即係會答得好。拖泥帶水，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即係我唔會咯，即係我就費事咧，即係我就直接講，咁跟住之後咧，我就費事喺 Facebook 咁啦，係咪啊？Sorry， 我聽唔到你話乜嘢？你個人好真實啦，即係咧係嗰句講嗰句啦。哎呀，咁我可能唔係香港人啦，咁我就乜嘢都照講啦，即係講出嚟。其實我講 fact 係乜嘢㗎？而家咧，我覺得咧係嗰啲人聰明好多，香港人聰明咗好多。即係香港人咧就覺得咧就話，喂，你唔好 beat the bush 啊！即係你話係咪啊？Don't beat the bush，just say it， 你明唔明啊？即係唔好吞吞吐吐啦，講出嚟啦，即係嗰種情形，我覺得係啊，即係唔好喺度轉彎抹角咯，即係直接啊有碗話碗，有碟話碟啊，直接講出嚟啦咁樣。你覺得以前嗰啲人都係嘅，你留意啦，啲電視藝人啊，即係接受訪問啊，佢哋講到嘢，咁佢哋覺得話佢哋有頭有面喎，即係有頭有面。咁如果你有頭有面，咁你唔好講啦，唔好開啦，唔好開個YouTube channel 啦，收皮啦，係嘛？係啦，咁啊唔好搞咁多嘢啦。YouTube 真係我哋分享噶嘛，大家都係真係原汁原味啊，即係唔好喺度掩飾啦。一係你唔好講個 topic， 一係你唔好講個 topic 出嚟，咁咪 OK 咯。你唔好講個 topic，即係咪 OK 咯？唔好講咯，唔好分享咯，唔好 sharing 咯，唔好講咯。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唔可以，即係我個 position cannot tell，咁我覺得就唔好啦，係咪先？咦，Jacqueline你唔見咗啊？我喺度啊。哦，你喺度，好啦，咁我哋講完呢扎人咧，即係有好多人咧，其實咧即係我發現咧，就近呢排咧就好多即係channel 咧，我都好開心啦，即係聽啦，因為我都中意聽第啲人嘅 channel 嘅，我好支持 channel 嘅，因為我覺得咧就暫時咧我哋咧好似唔使揾新聞啦，即係好多新聞咧即係一朝頭早爆晒出嚟，好似五仔啊，即係好似嗰個天神啊，好似嗰個 MM Queen 啊，即係有好多嘢，同埋一個 inspector 個 King Sir 啊，咁咧，我就而家同你分享啦 ，Jacqueline， 你知唔知個 King Sir 我而家 share 出嚟，我 share 個 PowerPoint 出嚟啦啊！今日查到咧，原來呢個網站咧，阿 King Sir 咧發現咗阿 Connie 係嚟自天津嘅，所以我哋今日叫佢做天津小姐。講佢天津小姐，我哋翻嚟先睇翻。你知唔知啊？我想講咧就話，喂 Jacqueline， 你都識好多師傅噶啦，係咪啊？你都而家同我哋做直播，咁你可唔可以揾啦？即係我哋澳門個鬼后咧 Nina 啦，你問下佢啦，你真係問下佢嘅，即係你覺得？佢可能都係師傅，佢話佢可以捉鬼噶嘛，即係 Connie 師傅係咪？佢可以捉鬼，佢會唔會撞邪啊？佢會唔會鬼上身啊？佢係咯，會唔會咧？可能佢做得多呢行嘅話咧，就有時可能會接觸靈界嗰啲多啲啦，可能唔覺意就會上咗身啊。咁上咗身上一個大話精啊，一個大話精嘅妖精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上咗個身啊，係啊，佢一時話俾人聽咧，佢係喺 Malaysia 出世啦，一時咧就話俾人聽佢係台灣啦，一時就話佢喺英國啊，跟住之後去到嗰啲嘢，同埋去 Europe 嗰邊啊，住咗好多年啊嗰種情形，咁佢英文就 lock 得嘅，因為佢個boyfriend 變 husband 咧都係外籍人士嚟㗎啦，咁跟住之後咧，我覺得咧佢咧係可能咧而家佢就搞咁多嘢出嚟咧，原來佢可能係鬼上身啊！你明唔明我講咩？佢要俾人驅魔啊！未我要即係要揾嗰啲問米婆夾佢個手指咧，你明唔明啊？係啊，跟住之後佢咪跟住之後喺即係拍嘢嗰陣時候碌地啊，即係整到佢嘅其他嗰啲followers 啦，都跟住之後咧喺佢個佢個 workshop 嗰度咧，喺個 centre 嗰處咧喺度碌地啊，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可能咧就佢真係可能有嘢上身咯，係咪先啊？知佢 match， 可能佢去嗰啲 crash course 咧，你可以去 crash course 㗎。有好多人去 crash course 㗎，喺香港買個牌咯，即係唔使去讀嘅都可以買到翻嚟㗎嘛。係啊，我會有一集咧就會講 video 講關於佢個西洋魔法㗎啦，就會講出嚟㗎啦。咁
大家留意下啦，我會講出嚟，因為我揾咗我哋嘅即係我哋喺英國好出名嘅即係一個好西洋魔法嘅師傅啦，女人嚟嘅，佢上過好多電視嘅。我問過佢，佢好出名嘅，咁喺英國，咁我問佢好多嘢，咁嚟緊咧就我會問晒佢啲 question 咧，咁跟住又會講晒出嚟嘅，咁同大家分享啦，好冇？好，OK，好啊，咁我哋繼續睇下。其實我一早已經知道咧，佢嘅 accent 咧唔係嚟自 Malaysia，佢可能係 holiday 去 Malaysia。不過呢度有一個 Malaysia 嘅人咧，唔知係咪台灣有 Malaysia 咧，就問阿七仙羽師傅啦，喺個網站啊Facebook 嗰度咧，問佢呢樣嘢。嗱，你自己睇，因為我唔識睇中文字啦。其實咧，如果有咁重個國內嘅 accent 咧，佢首先第一件事咧，我情願佢咧一早咧就講英文。咁英文咧，人可能好難 detect 到佢係嚟自邊個國家嘅。例如譬如日本人講英文都唔同啦，譬如國內人講英文又唔同啦，好難 predict 到嘅。咁我覺得咧就呢樣嘢就應該一早講英文，就冇人會 find out 到佢係嚟自天津咯。其實有好多人咧喺老南嗰處咧，人哋問佢嚟自邊度咧，佢噏到可能話日本啊、韓國啊，好多人係咁樣噶，即係好中意咧，就唔話你係唔同嘅國家嚟溝仔啊、溝女啊嗰種情形嘅。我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啦，嗬 Jacqueline 喺呢度咧，我 find out 咗咧嚟自天神咧呢個 YouTuber 啦，佢話佢係點講咧，係一個中醫師嚟嘅。跟住之後咧，呢個網站 of 佢咧，阿 Connie Auntie 咧，佢已經 delete 咗噶啦。咁點解佢 delete 咧？佢話係中醫。中醫咧係咪應該香港要攞牌嘅？提起中醫啊，我真係想同你講咧。嗰陣時咧，我嗰個50堅嗰處咧，去咗一個朋友介紹啦，個客介紹嘅 actually，去咗長沙灣嗰處荔枝角嗰度咧去針灸啊。跟住之後咧，佢話幾百蚊嘅。嗰陣時我朋友話俾我聽，我 end up 就俾咗1000蚊啊！你知唔知？跟住之後咧，嗰個以為係個男人做嘅師傅做，點知係個女人做喎？跟住之後咧，用電嚟吉我啦，哇！好辛苦啦。最嬲尾個男人啊，喺我膊頭咧用支針吉入去啊！吉入去嗰陣時咧，我飆血啊！跟住之後咧，我話：喂，阿師傅流血喎！跟住佢係咁嘅，係咁嘅。我話：哇，原來50堅係咁樣嘅咩？肩周炎係咁樣嘅咩？咁跟住之後咧，我 end up 佢哋話我聽嗰陣時，我客話400蚊 end up 咗，我俾成1000蚊落樓喎。佢仲叫我下個星期再去。跟住之後我再問翻我呢個客咧，我客話我聽：哎呀，佢 close 咗啦，唔見咗人啦！你睇下幾牙煙啦！唔好自己去判斷，唔好講咁多 scary。如果一個 family 去到即係佢哋好似 a bit tipsy、a bit over the board 咧，應該咧係要consultancy 去揾 psychiatrist 甚至 social worker。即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好緊要咯，同大家即係呢樣嘢啱唔啱先啊？係咪？啱啊，係啊，好緊要啊！所以咧就唔好即係你自己個唔識就扮識啦，即係佢教人點樣做啦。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亂嚟。係咪啊？因為我聽亦都有啲人講翻俾我聽咧，嗰個師傅仔咧連識嗰啲寫呢嗰啲嘢寫嗰啲字係咩？你有時要寫嗰啲咩字嘅？即係嗰啲嗰啲Chinese 俾張黃色字寫啲紅嗰啲符啊，係咪啊？係啊，佢唔識寫㗎。佢根本都唔識，只不過可能佢係初哥或者係即係唔識扮識啦咁樣，咁可能會咁就害到人啦。因為呢一樣嘢其實係好專門㗎，去幫人哋去處理一啲咁嘅關於靈異嘅嘢，或者係一啲精神上面嘅有精神上面嘅問題嘅人咧，唔可以就咁即係咁草率行。冇錯啦，即係呢樣嘢，即係我覺得就話唔識就唔好扮識，就累到呢啲咁樣嘅俾人死，俾人識咁 this is not good，this is not good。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係啊，唔好咁樣。我覺得呢樣嘢 this is not good。我其實嗰陣時咧，我有聽過呢個新聞嘅，我有聽過新聞，不過我唔知係佢哋嘅，即係我唔知係佢哋。咁我唔識睇 Chinese 啦，咁我news 啦，咁我唔識，咁我就唔知啦。咁到阿五仔嗰日講出嚟嗰陣時，咦佢哋喎，同埋個師傅仔喎，呢隻嘢喎，係咪先？呢隻大話精喎，係啦。係咪先？即係，即係咩？其實咧，嗱，咁同你講 ，Jacqueline，你覺唔覺得咧？香港人即係亞洲人，我唔知成全世界人好迷信啫。你覺唔覺得？你覺唔覺得即係好容易即係受呢啲人啊影響啊？即係嗰啲師傅嘅樣，有啲係 of course， 有啲好嘅師傅係咪？有啲真係讀咗好多年修行啊，呢啲 meditation 啊，乜嘢啊？即係一個人好其實一個師傅都係一個心理學專家嚟㗎，係咪先？不過有啲人咧係歪曲佢自己，你明唔明我講咩？想揾 fast money，你明唔明？一步登天，咁就害咗好多人啦。競爭好激烈啦，咁可能更加需要多啲咁嘅
嘅叫做啲技巧或者係一啲咁嘅 tricks 咧，去短時間漲，即係攞啲粉絲啊，或者係攞啲 view 咧，咁有時咧就即係叫做所有嘅我哋叫做咩咧？不擇手段、不顧一切咁樣去嘩眾取寵咁樣啦。喂，其實咧就係即係啲人咧，佢哋係會想揾 fast money，咪仲犀利喎嗰啲即係咪即係佢哋即係好 vicious 啊！我覺得好 vicious 啊！即係啲人咧就揾錢咧，即係佢哋恨錢恨到咁樣，即係呢啲嘢不擇手段嚟講得好啱啊！即係呢啲嘢，我覺得就話，即係因為我覺得人咧係好薄㗎，個人嗰個人啊，都係成個人啊，人係好單純好薄嘅。你又話俾佢聽有鬼啊，bad luck 啊，冇人想聽到 bad luck 啲嘢，有鬼啊，有成啊，即係類人咧其實最脆弱啊 fragile 啊。係啦，真係好容易受到影響。係啦，冇錯。咪即係你諗下啦，啲人係一講到呢啲嘢，冇人你睇下，我嗰陣時我都成日睇呢啲嘢咧，記唔記得我哋咁多師傅話睇下塔羅牌？我睇嗰時候，哎呀，希望唔好講衰咧，一講衰咧，成個人咧好 down 嗰種情況咧，係冇人。我而家唔中意睇埋呢啲嘢嘅，因為咧冇人想聽衰嘢㗎，個人都想聽好嘢㗎嗰種情況。咁我覺得就係樣樣嘢咧，應該係聽翻啲好嘢，即係嘢。你諗下，你講到人哋話俾聽，要收埋啲刀啊，收埋啲鉸剪啊，係嘢啊，咁哇咁。即係話你間屋好唔掂啊！亦都嗰個 Connie Auntie 咧，好似話俾人聽，去睇人哋屋企免費去人哋屋企睇風水，好似聽講啊。跟住就去到人哋屋企話你間屋好唔掂啊！你間屋有鬼啊！呢度個角落頭有鬼啊！嗰度角落頭有鬼啊！咁亦都有啲師傅都係咁樣噶喎。有唔係淨係佢㗎，亦都有啲第二國家嘅師傅咧。真係我覺得唔好亂講啊，呃人啊或者嚇人咯。我覺得咧唔好咯，即係可能大家師傅啦，心中有數啦，自己邊個真邊個假啦咁樣。咁我覺得就憑良心去做嘢咯，我覺得要。好多冇嘅，好多冇嘅。我亦都咧知道有啲師傅咧，你知唔知點樣啊？聽講啊嚇，有啲師傅咧就去到人哋個樹即係你當你叮當你去揾人啊，係咪當你 Jacqueline 去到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就即刻咧人哋講翻俾我聽㗎，真事嚟㗎。咁嗰個女人咧就入門口啦，跟住之後咧嗰個人未坐都未開始，我俾個符俾你，我已經寫咗個符俾你係平安符俾你嘅，我而家收你800蚊。咁啊，真係即刻收錢咯，即係就賺佢800蚊啦。係啊。係啊，你根本係呢啲係咪好似光天白日喺度即係打劫啊？係啦，即係好過打劫啦，直頭係咪？一入嚟咧，你信佢咧就鋸咗你800。係啊，好多即係我聽人哋講翻俾我聽啊！哇，我心話係唔係啊？咁都得啊？即係你好似撳住嚟搶撳 Julia 啊！即係呢啲嘢，即係呢啲師傅即係咁樣，呢啲直情係 con art。呢啲如果我叫咧，就話我寫咗個符俾你，冇同人 arrange 過，佢冇同你講嘅，佢冇同你講話寫符嘅，寫定個符俾你收800，冇嘅，一去到即刻咁樣，遞張紙過嚟俾你。係啊，即係呢個叫做撳住嚟搶啦，即係可能借你一個人個心靈，可能嗰陣時係比較軟弱啲啦，比較空虛啲啦，咁咧就即刻就即係叫做你嚟啱啦，即刻殺你一頸佢先，割韭菜先。係啊。翻嚟先啦，Jacqueline 我哋出翻嚟先啦。咁樣咧，你記唔記得？好啦，Jacqueline 嗱，我哋又講咗佢嗰啲咁嘅嘢啦。咁啊，Jacqueline 嗱，咁某人咧，即係某人，即係嗰個肥妹仔咧，佢話：哎呀，你講到我講下我係女仔啊，哎呀，少女啊，我好開心啊。咁佢話：你想我叫乜嘢？我幾擔心你叫我肥妹啊。咁我而家講佢肥妹。咁佢咧就係話説咧，我哋咧有個朋友咧，我哋點解其實個個都識嘅？呢個師傅我哋都識嘅。咁話説我哋點樣咧？同埋咧嗰個光頭乜嘢？神魔係咪？光頭神魔啊！哇！he 升咧佢而家，咁佢咧即係嗱，其實光頭神魔咧，我就同佢冇乜嘢嘅，即係佢嚟過我個節目啦，大話你見過幾次啦，係咪啊？佢有嚟過係咪？係啊，不過咧佢就好中意咧，就好奇怪嘅喎。我哋請完啲師傅上嚟咧，冇幾耐咧，佢個台嗰度又有重複個師傅出現嘅喎。我哋要成時揾個師傅咧，無端端又係出現喺佢嗰度嘅喎。我哋個佈景板啊，以前嗰個 backdrop 啊，係詭異怪談個月亮啊，又好似又有翻嘅喎。咁我哋有一次咧就講 Vatican 啊，就 Vatican 啊，就係教宗嗰説啦，就驅魔嗰啲嘢啦，就隔多幾日咧。呢4、5日咧，有訪問香港嗰啲唔知係嗰啲神父啊嗰啲咁嘅嘢喎，你話係咪好奇怪咧嚇？我暫時咧就冇啲，即係我睇咗就算，我冇剪低。如果我剪低同 compare 翻咧，你哋就會明我講乜嘢噶啦。Jacqueline，你好蒙㗎，你個畫面嗱，而家 Jacqueline 咧突然之間咧就唔知做乜嘢咧，佢就冇咗個畫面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講翻出嚟咧，咁佢咧就講咧就係話就話我呢個朋友咧就想做。咁你陣時啊，你聽到我講嘢係咪 Jacqueline？你聽唔聽到啊？
聽到。咁跟住之後咧，佢咧就同我哋講，就話俾聽就我哋成班幾條友仔嘅，我啦、你啦、肥妹仔啦、嗰個師傅啦、嗰個而家你啱先見完嗰個師傅啦，同埋一個叫 Peter Chow 嘅係咪啊？佢而家佢話佢有少少疏疏地，而家嗰個咧嗰個咦又唔見咗佢嘅嗰個喂，你做乜嘢啊？Hello， Hello，係啦，你睇得到啊？睇唔到有幾個嗱一個叫 Peter 啦，仲有一個男人婆啦，係咪先？有幾個咧？最中意我哋有幾個人喺樹噶嘛？你記唔記得？有幾個人喺樹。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諗住咧嗰陣時咧未爆疫情嘅，即係未咁諗住咧就做個直播嘢，因為阿肥妹仔咧佢咧珠圓玉潤嘅，揾緊男朋友㗎。如果你哋想即係認識佢咧，我就可以做媒人婆，媒人婆唔係應該叫媒人佬啊？係啦，介紹俾佢嘅。咁佢好 desperate and waiting 啊，咁都係嘅。我個朋友咧，而家喺度同我直播 Jack 咧，佢都係 desperate and waiting。如果有人想認識佢咧，你哋 inbox 我哋啦。咁我哋有幾個女仔咧，就係好 desperate 恨嫁啦，over 嗰種情況。咁咧，啱都係，係咪啱都恨嫁係咪啊？係啊，佢好需要啊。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講翻咧出嚟咧，咁跟住之後咧就話去嗰個師傅仔個屋企，咁咧就係食飯嗰時咧，哇！嗰餐飯咧真係食得背脊骨落啊！真係，你話係咪嘅 Jacqueline 係咪？我哋都有打包，我哋都有買嘢㗎，係咪先？即係買嘢嘅嗰種。係買咗啲嘢入去咁樣啦。係我哋買幾樣嘢去㗎嘛？佢懶好招呼㗎嘛？你記唔記得啊？記得。有咁啊！佢隻狗喺度狂吠我哋㗎嘛？你明唔明啊？咁跟住之後咧，因為佢隻狗惡毒啊嘛，咁跟住之後咧就佢介紹屋企人俾我識啊，佢個 mother 都好 nice 嘅，咁講真，佢 mother nice lady，咁跟住之後咧係佢唔 nice 咧，咁跟住之後咧佢咧就嗰個肥妹仔咧嗰日要開工咧做唔到嘢啦，咁跟住之後咧就佢咧點解我哋而家要 pinpoint 呢件事出嚟咧？我哋講翻呢件點解我會講呢個師傅仔出嚟咧？咁我因為上次咧我哋直播嗰陣時，我哋個studio 咧唔覺意扭咗個 echo 咧，嗰位 Jacqueline 咧扭到回音，好似我哋喺山洞入邊講，因為跟住肥妹仔話我哋好似喺卡拉 OK 講喎，咁我哋快快脆講啦，跟住太耐嘅直播啦而家做緊 recording 太耐啦，咁我哋快快脆，咁跟住之後咧就叫我哋咧就開自己開定會，有咩同翻佢講啦，咁我而家抌個波俾你啦 Jacqueline 你講埋嗰個200蚊啊嗰啲嘢，你講出嚟啦，咁跟住之後點樣咧？同埋個名啊之類嘅嘢，你講出嚟。你記唔記得嗰陣時啊？佢哋話我哋要每人夾錢噶嘛，咁跟住之後肥妹仔嗰日同翻我哋講啦，就話佢哋俾翻港幣200蚊俾佢，咁跟住肥妹仔嗰日睇完個直播講翻俾我哋聽咧，就話嗰200蚊唔係人工嘅，嗰200蚊咧係全部係阿公嚟嘅，係當係大家要買嘢啲嘢食啊，買水啊，買啲嘢飲啊，有啲買啲嘢食嘅，同埋根本都唔夠燈紅火蠟，因為阿肥妹仔個 studio 有幾大㗎 Jacqueline？好大嗰度。有冇成1000尺啊？有冇啊？超過啦。過千啊！係啊，好似我間屋過千尺好大。係啊，好有錢嘅肥妹仔，所以話俾你聽，即係佢成1000尺嘅 studio 咁樣啦。就係住又係成㗎嘛，裏邊好大㗎。大㗎，佢直情有睇電視啊喺度嘅，喺度好多嘢㗎。好多嘢嘅，好多嘢嘅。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哋咧話，佢哋話俾翻200蚊俾佢喎。咁慘啊！跟住之後咧講下啦，講下燈油火蠟啦。咁跟住之後，佢哋話好似，跟住你聽到佢哋話踢走佢噶嘛，踢走嗰個肥妹噶嘛，你記唔記得啊？佢哋跟住之後，大家傾下偈，你記唔記得講咩？即係佢覺得應該要即係使開佢就唔好 join 佢啦，即係一齊搞個網台或者節目啦，拍嘢咧就唔預個肥妹仔咯喎，咁樣咁咧就喺度裏邊阿芝阿 Jo 裏邊咧又有個彬彬啦，係啦，咁啊又有個係啦，總之佢嗰度嗰幾個人咧喺度傾緊啦，究竟點樣可以整走佢？而始作俑者就係嗰個阿師傅仔啦。嗰個彬彬咧話俾人聽啊，話佢係有少少澳門血統嘅，我呆咗又。咁彬彬咧就好中意話搞啲咩煮餸嘢啊嘛，咁同師傅仔就好啱啦，就不如揾個廚房啦，搞嘢啦咁樣，咁直頭話不如自己開個台啦，叫做開個Facebook 啊，咁就加晒落去，就除咗阿肥妹仔就唔預佢玩喎，你話幾衰咧？係啊，你記唔記得 Jacqueline 啊？佢哋成班人講咧，好似淨係 left out 咗我同你啊！你記唔記得佢淨係 left out 我同你？我興奮啊！雖然我喺度咧，因為我俾唔到意見啊嘛，佢好似咧成個 discussion 咧，即係成個會議啦，都主導晒咯，好似有佢哋喺度傾緊成盤生意咁啊！即係好似嘅密謀咁樣，點樣可以咧騎劫咗成個組織啊？等於咧就唔預原本個搞手啊！即係肥妹仔原本係搞手嚟噶嘛，你知啦。係啊，冇錯。係啊，咁我覺得係陰險嘅成件事。
係啊，所以我咪話咯，我咪話咯，佢跟住之後咧就冇幾耐咧我哋大家我就同肥妹仔跟住之後我話呢班人唔可以做朋友。我都唔可以同佢一齊合作做嘢，呢班人好有問題，你明唔明啊？即係嗰段時間，我真係其實個肥妹仔咧係介紹呢個師傅仔俾我識嘅嗰種情況。咁嗰陣時咧，我做非你莫屬嗰陣時，澳門電視台嗰陣時咧，咁我就想揾啲後生啲師傅啊，咁跟住之後我想做後生啲嘅節目嘅，咁跟住之後咧佢就介紹咗呢個，咁呢個師傅咧就有上過佢嗰度咧，以前肥妹仔咧都有做佢嘅好出名嘅詭異怪談啦。咁我哋都上過去啦，咁跟住之後咧就認識佢嗰種情形就咁解咯。因為提起嗰個，你知唔知道今日咧亦都有報道新聞啦？你知個比華利山嗰個騙子咧，嗰個肥仔咧叫李唔知李唔知乜嘢I forgot his name 嗰個肥仔，總之咧佢咧你明唔明啊？原來肥妹仔咧又訪問咗嗰個騙子啊，即係嗰個神棍啊，話佢有乜嘢訪問過佢嘅嗰陣時咧，有個電台咧，你記唔記得有個電台叫 DBS 啊，執咗啦，你有冇印象啊？網上台有印象係啊，有 DBS 嗰陣時咧，阿肥妹仔咧就喺嗰度亦都有個鬼節目嘅講嘅，咁就邀請咗即係請啲嘉賓啊，嗰啲師傅上去嘅，亦都嗰陣時咧就認識咗嗰個蔡師傅啦。同埋咧就呢個神棍啊，呢個神棍唔係 Connie 講呢個神棍，你冇搞錯，即係另外一個仲勁過去嘅，而家走咗佬嘅個肥仔咁樣嘢嘅，係比華利山嗰個嘢，我諗你記得啦，係咪啊？嗰個嘢啦，咁跟住之後訪問佢嗰陣時咧，嗰個肥妹仔都同我講啊，話覺得咧呢個人咧有少少怪怪地嘅，古靈精怪嘅，即係有少少九唔搭八嘅，你明唔明啊？係啊，即係覺得佢有少少嗰陣時咧有同我哋講，我諗你唔記得㗎啦。咁不過今日咧，嗰個五仔喺度講翻呢件事出嚟咧，咁我就記得嗰陣時肥妹仔都有提及過，話訪問過呢個人啦。我又冇見過呢個師傅啦。咁嗰個又扮嘢喎，又講嗰啲嘢，又冇用，仲着住個拖鞋上嚟喎。咁嘅情況，直情係嗰啲 cheap 拖鞋咁樣喎，咁解咯。跟住之後一啲都唔似師傅喎，講嘢都唔知語無倫次啊咁樣咯，咁解咯。我哋都唔知佢同佢訪問佢乜嘢咁解咯。係啦。咁我哋睇下另外咁而家未睇得住喎。咁咧，你今日咧，你跟住之後咧，我哋咧就同佢冇朋友做啦，即係唔係冇朋友，即係即係唔係冇疏遠啦。你知唔知道今日咧，我揾翻條片出嚟啦？你記唔記得咧？你嗰陣時咧，你呢位師傅咧呢位我應該點叫佢啊？後生仔師傅，佢又唔係後生仔喎。我呢個年輕師傅啦嚇，呢個師傅咧佢咧就嗰陣時咧都有疫情嗰陣時咧都有3年前咧都有我咪話俾你聽佢講我哋嘅講你佢話佢嚟過我節目4次嚇，我都好似有4次，我唔記得佢嚟過幾多次啦。嗰陣時即係因為我同個肥妹仔講啦，因為嗰陣時間咧我真係識啲師傅少喎。咁我就諗住咧，啲師傅咧亦都好快就過年啦，跟住之後情人節啦，跟住之後又講下鬼啊，即係靈探啊，又講下呢啲嘢。咁嗰啲觀眾都中意聽噶嘛，咁我想揾佢啲師傅嚟講下。咁我就揾咗呢個師傅咧，咁過嚟我個節目嗰處咧，就講關於即係嗰啲生肖啊。佢話佢識奇門遁甲㗎。咁跟住之後咧，佢要睇住個咪字嚟讀俾我聽㗎。咁我望住佢，即係我覺得是但啦，佢有咪字咪有讀咪字咯。咁好多師傅都唔使咪字嘅。不過佢要用咪字咯，咁跟住之後咧，你記唔記得佢啊？你記得佢？咁你覺得佢入到嚟化妝間嗰時咧，你覺得佢會唔會有頭暈眼花咧？頭暈身興咧？你有冇記唔記得？唔覺得佢好精神咯，你唔覺？即係佢嚟咁多次，你都唔覺係咪啊？因為有一次阿肥妹仔同佢嚟噶嘛，嗰陣時我哋仲有一個肥仔啊，嗰個叫姓周嗰個咧都喺樹㗎，你記唔記得？我哋有好多人喺樹㗎，同埋有歌手喺度啊，又有好多人喺度㗎，咁都好熱鬧㗎，係咪先嗰種？咁咧跟住之後咧，不如咧我俾你聽啦，我諗你未聽過呢條片啊，咁我唔介意啦，你喺佢度攞出嚟，我想你聽下佢，你分析下好冇？好快脆，大概2分鐘，你聽唔聽啊 Jacqueline？ 好啊，好啊。留低喺度嗰啲情況咯。係啊，冇錯，係。你記唔記得 Evan？我哋你都有去過有一個澳門朋友個 show 嗰度嘅，你記唔記得啊？我記得嗱，嗰位朋友非你莫屬係啊，記唔記得？係啊，佢個澳門節目啦，有個澳門電視台啦，咁佢就喺賽車場附近，係咪賽車場嗰度？嗰個叫做大賽車博物館啊，記得係嘛？隔離，咁好大嘅嗰個電視台。係啊，如果我唔知，我就去過4次，我就去過4次。咁我每次落親去嗰個地牢嗰度咧，你喺個化妝間嗰度即係準備出場嘅時候咧，我每次落親個地牢，我都會頭痛嘅。嗰度你有一次咧，又見到嘢？係啦，我見唔到嘢，但係咧，如果你點一支沉香嘅話咧，你就會舒服啲嘅。哦 ，OK， 你試過？
我身邊有一次點咗一支沉香咯，咁就好好多係啦。哇！嗰3次咧，我直情等緊嗰時候咧，我早咗到咁樣啦。哇！食咗2粒頭痛丸都頂唔順，我話哇做乜事咧？嗰度又陰陰寒寒啦。係啊，冇人嘅。你知落地牢咧，又即係冇窗啦，咁啊即係最陰嘅地方最容易就係地牢啦。咁啊再加埋佢嗰度有2個洗手間，有一邊啊見唔到人咁，即係又左屈右屈咁樣。哇！所以我就嗰個地方咧就超陰，我就話俾你聽就係。因為雖然澳門話地方細，但係佢有啲建築物咧又好大嘅喎，佢係大到咧，基本上我覺得係同香港電視台嗰啲 scale 可以有得比嘅。都大嘅佢啲廠，係啊，但係佢最古怪就係佢轉彎抹角，即係佢唔係好似四方形咁啊！你入1號廠、2號廠咁啊，打直打橫打掂咁樣，佢就好似扭角啊、轉石形咁樣。你入咗好似有少少好似似啲迷宮咁樣，你又唔知去邊度。哇！當啲人咧即係走晒出去，即係第一批出咗去做 show 嗰陣時候啦，你剩翻2-3個人度，其實嗰度尤其是嗰個更衣室嗰度係啦，就我覺得就係最唔舒服嘅地方咯，就係。係嗱，除咗呢個地方之外，留低喺度嗰啲情況啦。係啊，冇錯係。你記唔記得 Evan？我哋你都有去過有一個澳門朋友個 show 嗰度嘅。聽唔聽到啊？即係聽到，你聽到係咪啊？即係成個節頭先聽到 OK 係嘛？佢好多都係佢當日佢嚟咧，我唔知佢點解嚟咗4次啦。我印象中佢係咪嚟咗4次，我都唔知啊。係啦，不過咧佢嚟應該就好精神嘅，冇佢講得咁乜嘢嘅，因為佢嚟到咧佢都有化妝又喺度咁樣，咁就冇講過話係咪唔舒服啊？點樣話頭痛啊？冇，佢好醒嘅，成個節目都係。你記唔記得佢嚟嗰陣時啊？你記唔記得佢嚟嗰陣時，佢帶咗一個人？阿 Evan 過嚟啊，有扮麥玲玲嗰個過嚟噶嘛？咁佢跟住之後咧，佢第一次係啊，佢第一次過嚟嗰陣時，阿肥妹帶佢過嚟俾我噶嘛？阿肥妹帶佢過嚟噶嘛？咁跟住之後咧，佢冇頭暈身㷫啊。咁第二次佢有過嚟咧嗰陣時咧，佢同嗰個莫旭秋啊歌手去飲茶噶嘛？記得。咪咯，你仲有咩覺得？佢話點檀香，你又講下啦。佢邊有點檀香啊？佢話唔係檀香啊，沉香啊嘛。沉香 ，sorry， 沉香係咩嚟㗎？咩嚟㗎？沉香係一種香料咯，係即係等人哋點着咗之後咧，就聞到啲味道咧，個人係會鬆弛落嚟咯。即係我嚟做打坐啊，或者係做一啲冥想嘅用途啊。咁但係你知澳門電視台咧就唔可以俾你立亂去點香啊嗰啲嘢㗎嘛。同埋你點香嘅全個錄影廠都聞到㗎啦。咁所以咧就應該就肯定佢唔會點香啊呢樣嘢㗎啦。我覺得佢好多都係唔係事實咯，我覺得嚇。仲有咧，你知唔知道我哋開鏡嗰陣時咧，我哋咪拜神嘅，我哋都係冇用香啊。因為我哋有香喺度，不過唔點得㗎嘛，唔點得火㗎嘛。點㗎？做樣咁樣喺度做個係啊，係四邊係點㗎嘛？因為嗰度，因為始終咧個電視台都係政府嗰個 building 嚟㗎嘛，因為佢哋嘅 policy 唔可以點改，所以原本即係咧唔可以點香㗎。係啊，即係仲有咧，我原本咧有啲煮食嘅嘢想煮出嚟俾嗰啲觀眾㗎，佢唔俾我開爐啊，開火啊，咁我話掂爐都唔得，如果唔係係啦。如果唔係，我就可以煮翻啲烹飪嘢俾人睇啦，咁樣解啫嘛。咁啊，你聽完咗之後，你覺得幾多成係真，幾多成係假？10就係最假，1就係唔假啦。10係最假咯，因為成個都係假，係啦。佢作嘅啫嘛。所以話咧，唔係真係好有 idea 咯，即係諗得好想像好多嘢咯。但係其實佢當時如果係有閉路電視影晒嗰啲嘢，就可以證明到啦。係啦，冇錯。咁樣咧，我哋差唔多去到尾聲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會繼續講翻咧。咁跟住之後咧，就佢就點講咧？佢就其實咧嗱，我即係光頭神怪係咪？光頭神怪咧，其實就好無辜嘅。光頭神怪都有嚟過，佢有嚟過嘅。佢都有講話覺得好古怪嗰個building 設計啊！你都知道啦，嗰啲佢哋都係嗰啲葡國佬設計嗰啲樓咧，係三咩八角三尖八角㗎啦，係咪先？我都覺得好奇怪嘅呢個設計成咁樣。不過 anyway，佢哋古靈精怪嘅咧啲人設計。不過咧光頭神魔啦，佢冇即係話有鬼啊！佢嚟過幾次㗎啦，佢都冇話有鬼嗰啲嘢㗎，佢亦都話探靈探唔到嘅嘢㗎。佢如果係佢都有講㗎，我哋都有一集同嗰個模特兒歌手啊、模特兒歌手同艷星啊嗰個都有喺後台探靈啊。嗰個艷星話佢又話撞鬼㗎嘛，你記唔記得？我哋嚟緊先再講啦，咪留翻啲咪冇嘢講，係咪啊？你都喺度㗎嗰陣時係咪？係咁跟住之後咧就跟住之後咧就開始疫情啦，咁我哋就搬晒翻嚟香港，就過唔到澳門啦，咁去做節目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開始咧就話做一個即係
即係我哋做一個直播出嚟㗎啦。咁即係因為係個個人都開始做直播，因為要揾啲 entertainment 啦。咁我就諗住俾啲 entertainment 俾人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開始做嗰陣時咧，我就有揾啦。我諗前嗰幾集我哋直播嗰陣時，我都有俾我哋睇Connie Auntie 啦、七仙羽出嚟啦。佢個好早期嗰陣時，我認識佢嗰陣時，好多年前咧嗰陣時認識佢，咁我就邀請佢嚟，因為佢有邀請佢拍嗰啲嘢咧。你知唔知啊？即係Connie Auntie 好忙㗎，佢都嚟啊。不過而家佢唔揾我㗎啦，我都唔揾佢㗎啦，佢都唔想揾我㗎啦，因為佢紅咗啦嘛。佢連生日 party 啊，嗰個 Benny 師傅啊都唔去啦，你明唔明啊？佢都冇去啦。Benny 師傅叫佢嚟，佢都唔嚟啦。方面現兩升咗呢啦，係升咗呢啦。嗰個潘小文都冇嚟啦，都叫佢都唔嚟啦。去 Benny 師傅以前有嚟嘅，一紅咗就唔嚟嘅。人係咁樣㗎啦，人一紅咗咧就揀嘢去㗎啦。哎呀，你都唔係我級數，我做乜要嚟咁樣咯？係咯。有個現實㗎嘛，係啊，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揾到，即係我諗住咧，即係嗰陣時咧，我係試即係 testing 咧，做直播嗰陣時咧，係揾乜嘢人咧，即係咁我就發現咧，原來揾師傅講嘢咧就多人睇喎。咁我哋講鹹濕嘢嗰陣時都多人睇嘅，講時事嘢咧，講即係話即係起居飲食啊，即係講下即係點樣lifestyle 嗰啲咧，就冇乜人睇嘅喎。咁我咪覺得人話可唔可以？你記唔記得 Jacqueline 咧？啲人成日問有冇師傅啊嚟講，你記唔記得嗰個邊個嗰個？嗰個男仔啊，嗰個話松子料嗰個叫咩名？霆鋒咯，霆鋒啦，係啦，你明嘅，個個都話想有咩師傅啊，有咩師傅啊，好中意聽啲師傅。咁我咪揾啲師傅啦。咁我揾咗個馮振師傅啊，亦都揾到一個蔡師傅就佢啦。咁跟住之後咧就都揾到好多有馬來西亞嘅師傅啊，嗰個金龍王啊，亦都有好多嗰個咩定邦啊，陳咩邦嘅嗰個都有叫佢嚟，有 Eric 啦，好多師傅，司徒啦，你識司徒啦，即係好多師傅都嚟過我個直播嗰處。咁跟住之後咧，你知道咧，疫情咧，即係 Jacqueline 你都知疫情咧，又翻唔到過澳門做節目啦。咁澳門日報嗰處咧就打電話嚟問我可唔可以有啲 news 講下，即係你而家做唔到個節目，你要點樣咧？我話而家做緊直播啊，咁我話咁我講咗我直播嘅嗰個 concept 俾佢聽啦。跟住之後咧，我抌啲相過嚟俾你咧，咁佢抌完相出嚟咧，佢跟住之後咧就打電話Messenger 過嚟喺度孖叉我，你明唔明啊？你可唔可以睇啊？而家你睇啦，好嘛？俾你啦，好嘛？嗱 Jacqueline 咧呢個咧就係佢咧就 send 個 text 俾我嘅啦，就喺度發啲 line 俾我嘅。咁佢咧之前咧我就咁樣嘅，我想做一個直播，同啲成員啊非你莫屬嗰班蛙貴咧一齊做嘅直播。咁佢啊同佢咧就同嗰啲非你莫屬嗰啲其他嗰啲成員咧幾係咿哇哇。咁我諗住一齊玩啦，做一個直播，因為疫情嗰陣時。咁我就話你嚟唔嚟啊？咁佢話我唔嚟啦，你揾佢啦。咁我唔做啦咁樣咯。咁我話點解咩事啊？我唔明白點解咩事啊？咁佢話我老師就睇到個直播啊，咁跟住之後咧就見到咧有你 mention 咗咧係有馮振師傅啊，佢嚟一次喎，我嚟兩次，點解佢會出咗報紙咧？我又冇咧，咁我覺得我唔舒服啦。我兩個朋友都係咁講啊，我話老實講呢樣嘢係 beyond my control 嘅，啲記者揀啲相嘅，咁我都睇到咧佢有 mention 你個名啦，同埋佢哋都唔係好熟悉邊個師傅搭邊個師傅，咁佢就咁求其即係 randomly 揀啲相出嚟咯。咁佢話我個老師咧同埋啲朋友講咧就話唔好嘥時間啊，你做呢啲咁嘅 show， 佢都唔會提罰你嘅，都唔擺你個樣喺個報紙嗰處，咁我覺得好唔開心啦，我好 feel very bad 啦。我話你都 feel bad，你問下佢話佢跟住講話，你揾阿馮振師傅做啦，我唔做啦。咁咁我好興啊，見到喺報紙嗰處，咁我話你唔係呢樣嘢，我同你講話，呢樣嘢唔係關乎我嘅喎，係個記者嗰處，同埋我可以同你講 Jacqueline，佢之前佢話佢做咗兩次，佢之前兩次咧係有七仙羽師傅嚟㗎，我揾咗七仙羽都冇喺入邊個報紙嗰處，咁七仙羽有冇打電話嚟由 control 話，哎呀我點解我唔出唔到澳門報紙啊？啲黐乸線嘅真係咁樣，咁小氣㗎，咁細路仔嘅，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先啦 ，Jacqueline？係啊。即係所以我咪同大家講咧，就話哇呢個人咧，即係所以我今日 po 咧就話佢有少少大話精啦。咁希望大家咧就明白，即係我哋咧就呢樣嘢係真樣嘢，我哋講出嚟，我哋唔會講假嘢出嚟嘅。呢樣嘢啱啱先啦，即係呢嘢。所以話咧，我哋咧都要小心識朋友喎 Jacqueline。咁我哋嘅節目去到尾聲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好多謝咁多位。希望我哋今日講咧，你好似冇乜力咁樣。今日 Jacqueline 你今日你係咪好攰啊？今日好攰啊，係啊，我頂唔順啊。係啊，你係咪聽日放假啦？你開始？冇啊，冇放假，我冇得放假。我今晚都要開半夜宵做公司嘅。OK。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啲觀眾咧就 ，sorry， 我聽唔到你講嘢，你話咩？我一陣間我要休息一陣間，我就起身做嘢。
係啊，我都要煮嘢食啊，因為我頭先我未開始同你做 recording 嗰陣時咧，我喺度瞓覺啊，我瞓咗一陣間啊，因為今日我入咗去，咁我俾啲 magical twinkle 俾你咧 ，magical 嗱嗰個七仙羽 Connie Auntie 咧，佢咪話佢有啲 magic 嘅嘢嘅，咁我哋俾啲 magic 你啦，我俾啲精神啲啦嗱。多謝你。同埋咧，呢個網好慢啊，我下邊都定格嘅，我睇唔到自己喐啊。係啊，唔知點解咧呢個。唔好理啦。咩表情我睇？係啊。係啊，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樣。But anyway，呢個我哋冇辦法啦，因為如果我哋用 YouTube 嚟做直播咧，阿 Jacqueline 就要嚟我樹，咁咦佢隻狂播狂撳嘅咁畸形嘅，咁跟住之後咧就會少少困難咯，因為佢今日攰啦，同埋咧如果我哋做呢個咧又有少少 lagging 嘅，好奇怪嘅，唉我都唔知點解呢個 system 係咁樣啦。But anyway， 我唔阻你啦 Jacqueline，thank you for coming， 咁我哋咧就要下個星期再見你哋啦，咁我哋可能下個星期咧就有啱一齊再做節目。哎呀唔知我哋又要可能又要講嗰個咩七仙羽啦，又講佢又唔知佢賴咩嘢啦，陰公咯。知唔知啊？有一個師傅話俾我聽咧，即係路邊社同大家講啦。有一個師傅話俾我聽，有一個客咧成日要揾佢嘅，佢揾佢咧呢個客咧係傻地嘅，直情係傻嘅，即係 mentally disturbed as a woman。咁跟住之後咧，呢個傻人咧煩到佢咧，佢話我唔想睇你，我唔想睇你，佢成堂揾佢，一刻都揾佢。跟住之後咧，佢頂唔順咧，佢打電話揾阿七仙羽，話俾阿七仙羽聽咧，就話我有呢個客傻傻地嘅，你招呼佢啦，咁跟住彈咗俾七仙羽啦。Anyway 唔講啦 ，Jacqueline 嗱，咁 anyway 星期二見啦，咁我哋同啲觀眾講聲 good night and goodbye。